係公頭啊，時間啦啊！今日同網友分享一味啊正因為南瓜蒸大雞啊，南瓜蒸雞啊，我哋就試咗佢先。叻雞咁肥咁實，啱唔啱？好啦，我蒸雞呢，一般嚟或者雞精呢，執嗰啲嗱呢嘢湯咧，我係準備好噶啦，就有紅棗啦、冬菇啦，咁咪執嗰啲腳啊、搞嘢湯、腳啊、頸啊、骨啊嗰啲，睇落去靚嗰啲咧，就攞幫你蒸啊，咁咪睇啲吃啊啲骨啊啲嘅睇落去，我哋乜啲都蒸。嗰個又有隻香油，又可以蒸雞，嗰個就都靚嗰啲就可以蒸。好啦 ，OK 啦，嗱，我哋嗰啲包翻嚟，靚嗰啲就蒸啦，做乜嚟靚嗰啲蒸啦，咁呢嗱，你香咧我睇個粟米爐嘅，啲粟米啊，紅蘿蔔都執埋落去，嗰啲香啊，咁就滾好耐嘅，大概滾20分鐘得噶啦，20分鐘嚟好啦，咁我先嚟試埋佢關瓜先，好嗱，我打個冷瓜咁我備好大髀啦，咁就試佢先，試埋佢先，冷瓜啲硬料冇住嘅，捲喺入邊啲，咁即係入邊啲料，做喺度已經做嗱，關瓜切好啦，咁我先嚟攞啲番瓜先。嗱，我哋呢度啲正氣味料嚟嘅，嗱我先睇啲蒜蓉落去先，攞啲番瓜先，睇啲鹽佢有啲番瓜味，有啲番瓜味，攞啲醬落，咁仔油，好番瓜入味咗先，好啦，咁咪跟住用個倒落去。跟住攞啲雞，攞啲雞，嗱啲雞咧，嗱有味料，有啲味嘅紅棗啦，薑片啦，果皮啦，冬菇啦，松豆啦，紅蘿蔔絲啦，咁好，咁我哋即係攞味啦。味料要鹽，鹽大概1斤就啱啦，鹽，薑，咁啲油，油啲到睇啲燒酒，燒酒啦。咁咪好油，一羹好油，2羹好油，好，咁咪加少少豉油，加少少好啦 ，OK， 好啊，咁咪跟住撈味佢，咁咪撈味佢，好啊，撈味佢，就擠落去啲番瓜面咧，佢攤落啲番瓜面咧，番瓜蒸太貴得，蒸雞得係嘛？就坐你哋定製嘅，啱啱好啦，係嘛？我已經煲到水㗎啦，煲到水啦。咁大概呢？大概咁蒸呢？大概咁蒸呢就蒸10至13分鐘到啦。10至13分鐘到，我哋野薑咧都 OK 㗎。就嗰個時候得噶啦，收埋咗啲嘢俾我，係嘛？又唔可以蒸雞，又可以滾湯，係嘛？好，咁咪同住咧，好，應該都 OK 啦。熟好先，熟佢先 ，OK 啦，嗱，野醬油 OK 嘅咯喎，係嘛？野醬油 OK 嘅喎，熟埋好嘅先。好啦，先嚟手段，
喂，開始啦喂，快啲，好嗱，湯又得啦，雞又得啦，嗱呢味嘅呢就係南瓜蒸雞個油又香，係嘛？嗰係靚嘅雞啲肉呢就攞嚟蒸南瓜，有啲雞頸雞翼雞腳我要杯嘢粟米紅蘿蔔湯，係嘛？嗰油香又有雞食，係嘛？咁簡單咁簡單，油咁好深，係嘛？咁中意嘅朋友呢可以喺屋企試試，時間唔經唔覺又啱啱好啦，多謝咁多位嘅朋友支持，有時間多啲關注下我，留意一下，時間啱啱好，咁拜拜啦，拜拜。